你好啊，姐，阿玉玉，你係要嗰個6個無粉？我想要6個無粉。你覺得個6個無粉好唔好啊？我聽唔到你講嘢。喂，你講嘢。有咩用㗎？6個無粉咧，佢對我哋嘅乜嘢節咧，佢係好好嘅。但我聽唔到阿玉玉講嘢喎。阿玉，放翻阿玉落去，再連佢上嚟啊。好嘅。我拍咗2次，好似係兩瓶的，唔係㗎。你之前買嘅富梅 Q10咧係德國咧係99蚊2瓶嘅，阿麗麗。你要德國嘅，呢一款富梅 Q10咧，佢係5瓶，你到底要邊款啊？阿玉，你講嘢。係天價蚊，姐姐。係。因為我想買嗰個6個無粉咧，我係幫我家姐買嘅。嗰個6個無粉咧，你家姐係咩狀況食啊？我家姐係嗰個肺結節得唔得啊？我呢次我家姐未食過，但係咧我之前咧我仲買過1次咧，我係我自己食嘅。你有咩問題食㗎？我係即係話，我又聽你講話，即係個啱嗰度咧，即係個表面有啲粒粒咁樣咯。咁得唔得？我食咧，我就覺得係淡咗好多。嗱，我同你講，如果你個6個無粉，你哋聽我食啊！如果你哋兩盎206蚊買咗2盒，你食咗之後你感覺一般般嘅，或者你覺得冇效果嘅，你後邊就唔好買。但係你食咗之後你覺得有效果嘅，你可以再買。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聽唔聽得到？因為有啲人同我講，大部分人有好多人話，我哋嘅6個無粉，只要你脹嘅，你大姨媽之前隻唔舒服嘅，入邊有啲粒粒嘅，好大粒嘅，佢都會變細嘅。但係我唔擔保個個人都得。所以我而家咧咁樣好唔好？你買206蚊，你買2盒先，你試試先，你覺得好嘅，你叫你家姐繼續食。因為咧個肺有粒粒仔嘅，唔擔保佢實得嘅。但係如果你話要調理個肺嘅話咧，我建議你食蟲草同埋食壯貝，而唔係話咧我哋嘅6個無粉。喂？我聽唔到佢講嘢。聽唔到咩？而家聽得到，所以你話你買幾多盒啊？如果你話我想試6盒嘅，咁我送多1盒俾你，等你要試下都得，即係等於拍6、8、7。我送5份俾你，我送5份出嚟啊！我試6盒咯，試6盒咯，因為你試2盒都經驗味啊。你試2盒咧，你又感受唔到佢，但係咧，如果你拍6、8、7之後咧，你覺得佢好嘅，你可以繼續買咯。如果偏細慢慢細咗嘅，因為呢個節咧唔係話個個人都可以消除嘅。乜嘢？煲湯定係咩㗎？我哋呢個6個無粉咧，你用40度嘅水，然之後咧滗1羹仔落去，然之後咧攪勻晒佢咧，你就咁飲咗佢又得。或者咧你攞嚟咧滗1羹仔落去，攪碎晒喺啲雞蛋嗰度煎雞蛋都得嘅。一般咧，如果我哋10個女人9個節，其中1個人咧就會盜劫㗎啦。盜咩劫啊？乳腺增乜嘢增？你哋自己都知道幾痛苦㗎啦，係咪？但係乳腺 can 係乜嘢咧？大家自己知係咪？咁要割咯，要化乜嘢療咯，要放乜嘢療咯。我有個舅母，佢就係割完之後要保養嘅，我同你講。但係要等你早發現咯，所以我哋每1年咧都有照一次乳腺超咯。嗱，我哋有時候咧個心理唔舒服啊，好窩火啊，想發脾氣啊，咁然之後咧開始脹住，我哋開始食，我哋係咪當食補品咁樣咯？平時食鹿茸產品都係咁樣㗎。嗱，阿姐姐仔，我已經上咗206蚊一份嘅，你點擊入去咧，佢有個連結咧，佢係590蚊嘅。放翻落去先，姐姐。嗱，我放翻你落去嗱，你自己試試先啊。